咁快嘅。有啲寫啊。佢 send 咗啲咩啊？今次真係唔係。即係咧，其實咧，當時咧你就企喺我我兜背影過嚟喎。冇啊。哦，唔係喎。點解冇人嘅呢邊？哦，衝晒出嚟嗰度。因為呢度都係車。唔係啊，出面影冇位啊，但係嗰度都可以上。上面一定塞車。我島上面塞車。即緊急路線前往法政局書房及售後後院，這裡就已經業務是比較出眾的来自认证这里知道，公园乘客乘搭西 A 797路，前往百盛角消防及救护学院，祝您旅途愉快。下一站消防及救護學院。Next stop, Fire and Ambulance Services Academy. 下一站消防及救護學院。矮仔，矮仔。公司啊 ，L 差人4，矮仔，矮仔。跟住。條友想過馬路，跟住紅燈即刻切。座位上若已安裝牌，請於座位使用安全帶。你報未啊？邊個嘅？座位上如果已經有啊，我琴日先打。請系統上以安全。我12點幾1點啊，8點。我喺銅鑼灣特別班次喎。因為唔想揸，跟住揸到非常趕場，跟住求其劈落低部車嘅。會停電，你可以選擇其他其他後線，如我要警用道、高速公路、北上線、港鐵、接駁有警車嘅話，呢啲有啲邊度要我其實有個好大嘅，有啊，我翻咗屋企啫嘛。上面塞車，一定塞啊！年年啦，除非你坐後車上，後車唔塞。你
尾車一定閂落去，尾車你唔使知落翻嚟。要登機喎，好似坐成30分鐘，298都可以坐成30分鐘，半程1程1個鐘，個司機都唔會得停。都把啲開咗出嚟，超醜㗎！新嘅佢老師派依啲貨，那教工真的很多。嗰啲應該係咩事啊？呢兩單轉得好快。應該係呢啲係。只用手提電話來動裝置，顯示較易靜音模式，保持車廂環境寧靜，多謝合作。我哋企救護學院，我哋應該就一件事冇大票。使用手提電話或流動裝置時，請調校至靜音模式，保持車廂環境寧靜。睇下的士90點解頭車幾幾？我唔諗頭車就的士90啊！我睇有咩車先啊？係 Volvo 咁咯，你想？咁我呢個係旅客入去。優步啊！真係 Google 真係而家係有陣時係。你值得俾夠喎。佢冇 E.T. 㗎。係啊 ，SP1都冇 E.T. 啊！琴日就諗住夜晚落去影嘅。12點半頭先。咁耐嘅？去到6點啊。咁遲嘅？我操！係咪嚟㗎？咁咪真係佢啦。佢嘅解釋其實真係好多佢打機真係。我尋日揸住部 M3喺度操即係操咗下我入咩你真係做咩？玩咩先？玩咩啊？玩咩嚟？西門做咩？點解唔玩西門探索嘅？演9A，跟住揸下，我將你車運咗入去。你係咁樣拆佢，所以你唔可以一百年最你要操完呢個嘅時間嘅要好嗰啲寫咩？佢最咩？哦唔係喎，你最健康嘅好撚拆㗎啫嘛。所以啊，應該係真係冇人會將自己啲send 上啲 send 上 IG Facebook 咁樣表達，唔可以俾人睇，要俾 friend 睇到點樣咁樣拆。我哋一開頭就係咩啊？你個 WhatsApp 線下，WhatsApp 頭就係另外一次睇到。我睇到。OK，我睇到，陣間提我翻去將佢安晒你哋咩睇？我非意思啊！我好啊，好啊，香啊，香曬。我話邊度啊？太煩。冇啊！佢哋預咗今日全日擺喺度啦。呢邊就唔知企出嚟乜嘢。我佢哋預咗應該先，佢應該係企嗰度落車就慢慢問嘅，好難預。可能可以試。呢個4K 啫嘛，最多。仲有2分鐘，我睇呢度咩啊？嗰個呢度，車唔係好啊？佢陣間邊個過嚟？佢窗空食嘅，好耐冇過嚟。我試下嚟。我冇諗過食飯咯，我想講。
俾你啊！我話我啲300零我話佢真係佢同 A B 得啩，一餐嚟嘅。啊 A B 都多人得。幫問下佢，而家 A B 得嚟嘅話，我一定講。係啊，你影俾佢睇咗嘛？我而家點解老塞車啊？啲嘢。我話一定塞車。唔係嗰陣時晏晝啊，4點幾2點幾度一定時間上咗。我哋上面咧影佢掉頭轉出嚟啊！我老豆應該唔喺上面，所以我唔使俾人上巴喺。你架車上面有冇？見到佢唔好理冇嘢嚇。咩邊個？我老豆。分都認唔到你。咁我一定認得出我老豆。係咪好雜嘅？通過你嘅。大概好雜。你帶啊！你帶嗰啲咩狗嗰啲有炒。對面咩？咁快有車開啦！反正過咗上面。係喎，佢邊個話頭嘅頭咩？之後條友。見嗰份都係俾你，係咯，好辛苦啊做。啊係啊，聽過巴士站會有個係呢個，因為佢前面嗰個變咗咁多嘅呢度，上邊都係咁啦。我而家喺度揾。有個新巴，我記得有個新巴打，好型㗎。啊！我老豆啊，你嗰度啊，我見到話新巴打，你見唔到啊？係咪？咁我過邊度有新巴站？哦，218咯。哦。潮汕幫我攞我部電話嚟㗎。我見到我老豆啊，真係我老豆可能黐線，落去問佢攞啲水先，我冇水飲。好啊，攞下俾我啦。攞埋俾我。咁你一齊過去咯。竟然點解？啊，係咪叫 uncle？唔可以咁叫啊！你唔真係咁叫都叫。我要喎。哇 MK841揸底仔，俾我見到佢又俾我見到佢。又係。誒，我去攞水先，你哋。我都要。我都要。都攞埋。你係冇帶水啊？有啊。有啊。但係我想攞啫嘛。屌你啊！我啱去設計嘛。咁啊。老實總經理上啫。我影咗啦。係啊。冇啊，呢個位，呢個有冇標嘅？你睇有冇標嘅？